上車先講。點啊？契爺點啊？最衰琴日喬 Sir 啦，急 call 我翻去做嘢，如果唔係跟埋你去啊，有咩發現啊？開車啦，我哋估計錯咗啊，佢又冇出現。冇出現？冇理由㗎。嗰日佢喺 canteen 明明係古古惑惑咁嘅喎，況且你都話佢平時唔唱卡拉 OK 嘅，點解我喺 K 度出現啊？我已經錯過佢㗎啦，原來嗰日咧佢個朋友喺度搞生日，先至喺嗰度嘅啫，我係諗多咗。係咩？我諗其實警署裏邊有其他內鬼嘅啫。係。我哋個車底點解好似有啲聲咁樣嘅？咩事啊？好似有啲嘢喺度，執到啦！你睇咩嚟嘅？係我件證物啊！不過我嗰日明明已經反轉晒成架車都揾唔到嘅喎，點解？可能你眼大睇過龍咧，同埋食咗喺車底，好難睇到㗎。可能我嗰日撞車嘅時候得 brake 大力得滯，所以錯跌咗啦。唉，而家天都光晒啦，好彩有你咋。我等陣攞去鑑證科先。仲遲啲，嗱臨攞去啦。Yes sir，唔該晒啊。喂，不過你記住幫我揾翻 Mimi 啊。梗係啦。K.O. 話同 Candy 有關係，夏姐就係 Candy 嘅經理人。咁係咪佢介紹 Candy 俾 K.O. 識咧？但係之前姜勇有講過 ，Candy 曾經揾過佢，話係夏姐逼佢接客嘅。Candy 出事之前咧係嚟揾過我，佢話好唔 happy。夏姐唔單止逼佢接戲，仲要佢應酬啲大老細。唔通嗰個大客就係黃 Sir？夏姐冇理由叫汪 Sir 做 K.O. 喎，佢哋一定有包庇。頭先睇過汪 Sir 啲電話記錄，有冇同夏姐有聯絡？咁夏姐都俾錢佢啊，咁啲賄款收喺邊 Hi Jay, good. How are you? Very good. Would you like to talk about that investment plan now?？Jack， 揾商業罪案調查科朋友幫手。喂 Peter， 阿 Sam 啊，唔阻你啊嘛。我想你幫我查下黃 Sir 黃監河個銀行網資料。啊，仲有一個叫 Jack Carson。你做咩啫？成晚揸住啲盒係咁睇嘅嚇？今日有個師奶咧嚟買杏仁餅，佢話俾啲餅咧幾好味啦，但係我哋個包裝咧就寒酸咗啲喎。佢話我嚟做手信㗎，最後咩冇買到。有冇咁誇張啊？好寒酸咩？我睇過啦，嗰啲紙係真係薄身咗啲嘅，好易穿咯。喂，阿英啊，我諗我哋要轉包裝啦。若果唔係啊，呢下唔買我哋啲嘢㗎。好，啲數計完啦，我去完個廁所出嚟之後，就幫你諗包裝，好冇？快啲啊！誒，梅仔啊，呢排轉天氣咧，喉嚨成日都唔舒服㗎。我呢度有幾粒嗰啲川貝潤喉糖啊，你食住潤下個喉先啦，好靈強㗎。一陣間我去完廁所之後出嚟，沖杯金桔水俾你飲。阿英啊，真係話頭醒尾啊！你話啲盒唔靚，佢即刻話幫你諗包裝。我咳兩聲啫，佢就話沖金桔水俾我飲喎。呢個女仔認真唔話得。咁咪中意做啊嘛，佢中意做咪俾佢做咯，有乜問題啫？個問題就係你覺得冇問題咯。人哋邊個女仔拍拖啊，唔係想拖下手仔啊，行街睇戲啊？你又好喎，要人哋幫你睇鋪埋數做家務。你而家當佢係工人啦，定係你女朋友啫？嗱，我同你講啊，聽日鋪頭咧停電，我諗都做唔到生意㗎啦。呢度2張戲飛，你同阿英出去行街睇戲，食下飯。真係服咗你啊！連去睇戲都要帶自己鋪頭啲花生糖去食嘅，平時仲食唔夠咩？睇戲梗係食啲口立濕㗎啦，但我哋諗嚟諗去咧，都諗唔到有啲乜嘢好食得過螺旋記嘅，所以我咪帶嚟咯。成日自己讚自己，鬼死唔有自信，一山還有一山高啊！得啦，你過謙虛啲咪謙虛啲咯，不過都係講事實啫。喂，唔好講啊，行快2步先。點啊？
阿媽交大樂啊，先同你去睇戲，然之後咧就同你放煙花炮，之後話食糖水，全日行程豐富，咁啊搞掂㗎啦，收工。咩搞掂收工啊？而家同我出街嚟應酬啊！唉，你真係啊，搞到逐親啊！你睇下你啊，把我癲晒。喂，買支飲啦，喂，過嚟睇下。又話人哋啲口立濕唔掂，想食乜嘢啊？唔係食啊，睇咋？我哋望下，就係望到啲圖畫，你都覺得好好食啦。個樣咋嘛？入邊可能唔好食咧。咪就係個包裝吸引咗你咯。嗱，你望下呢一個啊，我就咁睇啲圖案咧，我以為佢用新鮮果肉做㗎。又係喎。哎呀，反正一遲咗半個鐘，我哋又玩得咁興起，不如我哋留低喺度睇包裝，睇下啱唔啱自己用仲好啦。咁好喎，攞多啲人哋啲靈感都好嘛。嚟試下佢。喂，你唔好乜嘢都懟埋你個口度啊！我食唔切啊！你睇下你食到成個口都係啦。咦？又會咁快有翻電嘅嗬？係咯，咁快又翻電嘅，咁我哋繼續做嘢啦。你中意邊個包裝多啲啊？哦，頭先我見到個紫菜同埋啲肉鬆都幾靚㗎。嚟，咁我哋一於抄佢兩個啦。又唔好成日抄，有時候自己創作下㗎嘛。創作？咁嚟嚟去去都係蛋卷同埋花生糖嘅啫。喂，做咩啊？嗰啲人成日話咧，啲蛋卷甜甜地，但係其實鹹鹹地都得㗎啫。我再加埋啲肉鬆同埋紫菜入去，都幾得意㗎喎。咁唔搭八得唔得㗎？你試過點知唔得啫？你諗下，嗱，蛋卷甜㗎嘛，加上紫菜嘅鬆脆同埋肉鬆嘅鬆化，三樣嘢加埋一齊，我都可以試下喎。陪你啲啦。嗱，臨開工啦。呢度，呢個。好。Madam， 有線人報料 ，Mimi 而家喺富明賓館。差人做嘢，有冇一個叫黃善儀嘅住客？有啊，埋邊第3間房。黃善儀，黃善儀，咩都冇。勇哥，今次你一定要幫我啊！班黃氣又揾人夾實我，下姐又刮緊我死硬㗎，走唔甩㗎啦！叫你一早嚟揾我㗎啦，喺條街亂咁行，遲早俾人用咗你啊！你電話度有位俾我嘅，攞嚟。呢袋嘢係 Candy 臨死之前俾我嘅，你要確保我冇事，我先可以俾你。你有得揀咩？
我，你今次一定要幫我啊！誒，唔怪之霞姐嗰邊發晒矛咁揾你啦。你班手足爭啲刮到咪咪啊！好彩俾佢走甩咗咋。我收到風，佢過咗姜勇嗰度。即係雷堅。總之你同我都要盡快刮翻咪咪出嚟。如果俾姜勇知道 Candy 啲嘢，你同我都好頭痕啊！喂 ，Peter， 係。喂，阿 Sam，你叫我查嗰個 Jack Clarkson。表面上係投資經理，其實係暗中幫人喺瑞士銀行開戶口洗黑錢㗎。有聽住。OK， 唔該晒你，飲茶我嘅，再聯絡，拜拜。我啱啱收到風，涉嫌販毒嘅疑犯黃善爺匿埋咗喺雷堅旗下娛樂場。媽，講出個 warrant，一定要刮啲晒雷堅所有嘅卡拉 OK、火鍋店同埋電影公司，一定要刮到條女出嚟。仲有條女可能改咗裝，有咩嫌疑，全部同我探晒佢翻嚟。Yes sir。我去攞啲嘢先，啲牌。OK。咪咪可能匿埋喺雷堅度，一定要同我刮到條女出嚟。收到。警察，查牌，開燈啦！真係查牌。咩料啊？我哋收線報，有人舉報你間屋窩藏罪犯涉嫌販毒，而家搜你間屋，同我 check 清到所有人嘅身份證。Yes sir，身份證，有冇窩輪先？身份證啊，攞出嚟睇清楚啊！你間差佬大晒啦！入房搜。Yes sir。喂，抄爛我櫃啊！唉，試下嘛，藏咗好軟熟噶。跟住。唉。孔 Sir， 我已經掃晒雷堅所有嘅場，拉咗好多人翻嚟。我睇到啊。但呢班友全部都冇料到，我哋已經扣留咗48小時。如果落唔到 charge 嘅，我哋要放人㗎。啊，放啦，放晒佢哋。不過呢個雷堅一定身有事。你哋加緊同我掃佢啲場。Yes sir。李生，有差佬揾你。翻出去先。係。點啊？又想嚟掃我場啊？上次你玩到慣啦。上次係公事，今次私人你又嚟揾你得唔得啊？好少有啊！識你咁耐都未試過自動送上門。嚟啊！食啲嘢先啦。今晚啲肥牛唔錯喎。你自己食啦。大家全世界都知道 Mimi 喺你嗰度。如果唔係 KO 都唔會掃晒你場刮 Mimi 啊。我都知一直有人有心玩嘢㗎啦。原來係你老頂 KO。咁點啊？又想我幫你揾 Mimi？你話咧？啊，你都幾有趣喎 ，Samson。你又唔信我，又要我幫你，你係 KO 頭馬，掃晒我呢場。做咩啊？而家硬攻唔得，出軟攻氹我啊？我唔係氹你，但我唔怕話俾你聽，我查到 KO 啲嘢，但係我知道 Candy 唔係 KO 殺嘅，所以呢個唔係我目標。你目標係想知道 KO 有冇包庇霞姐？話頭醒尾啊！我懷疑 KO 同霞姐打龍通。好啦，我兩兄弟終於有偈傾。之前我一直都喺度估緊，究竟係邊個黃氣喺背後照住阿霞姐，直至到今日 KO 嚟掃我啲場。我估9成9都係佢㗎啦。而家你咁講，10成10啦。齋講冇用嘅，最緊要證據。
Candy 死之前，你咪話佢揾過你，話霞姐俾佢接拍嘅。Mimi 就係 Candy 嘅姊妹，如果你交 Mimi 出嚟嘅話，話唔定就可以證明到 KO 同阿霞姐有互相勾結啦。諗得好啱啊 ！Candy 的確係有證據可以懟死 KO， 啲嘢我都可以俾你。不過咁，你要幫我懟死霞姐。喂，唔使諗啦，你都知霞姐一直都係丸仔大拆家，你收佢嘅，咪即係為民除害。仲有啊，而家 KO 係黑警，你收佢，你直頭係警隊之光啦，係嘛？一石二鳥，到時你又升官發財，我又少咗個老襯，大家 win win 啦。嗱，大家啱嘴型嘅就繼續傾落去，如果唔係嘅，我當你今晚冇嚟過。講下天下無敵，睇下你啲咩料先啦。夠爽快。Mimi 喺我度 ，Candy 係俾低咗啲相佢，可以證明 Candy 同 KO 有路。仲有佢仲可以證明係霞姐逼阿 Candy 陪阿 KO， 更加可以證明霞姐同 KO 一直都係勾結。到時 KO 一身蟻。就係得咁多，唔夠料喎。我哋到時梗係要再做啲嘢送佢哋一程啦。嚟緊我收到單堅料，我哋一於擺個局，一次過收佢2個檔。點先？你信唔信我？我信唔信你？就睇呢鋪啦。左，有件好消息話俾你知，我已經同上頭 report 咗，你下個月就可以見波。Wendy， 我頭先收到鑑證科嗰邊嘅電話，問我哋點解之前話有20件證物，後尾改19件，而家又話有20件，究竟發生咩事？我問你啊，答我啦。Sorry sir， 係我之前唔見咗件證物。點解發生咁大件事，你唔同我 report 啊？因為我當時覺得事有蹊蹺，我懷疑差館有內鬼，所以我就去查。希望可以揾到答案之後，先向你彙報。內鬼會係邊個？我當時曾經懷疑契爺係內鬼，因為阿 Sam 話俾我聽，佢之前去過霞姐間卡拉 OK， 所以我特登試過佢，但後來發現原來一場誤會，我仲喺架車度揾翻件證物添。阿 Sam， 佢都有肯幫你查咩？係阿 Sam 喺我車底幫我揾翻件證物嘅。唔係咁巧嘅，你一懷疑差館有內鬼，佢就幫你揾翻啲證物。咁你話你哋有試探過契爺，又點知道佢唔係內鬼？係阿 Sam 實牙實齒話俾我聽，佢冇可疑。阿 Sam 話：咁你咧？我嗰日唔在場，因為喬 Sir 你急 call 咗我做嘢，所以我叫咗阿 Sam 幫我去。契爺同阿 Sam 係 KO 嘅心腹嚟嘅。我話唔定我已經收買咗阿 Sam， 故意呃住你。唔會㗎，我同阿 Sam 咁多年朋友，佢唔會呃我㗎。你憑乜嘢咁肯定啊？唔好因為你同佢熟，就影響咗你嘅判斷力。佢未必你諗得咁正直。Candy 單 case 嘅疑犯雷堅，佢不嬲同阿霞姐有牙齒印。KO 呢一排派好多人去掃雷堅嘅場，
相反，霞姐嗰邊就風平浪靜。我懷疑 KO 同呢單 case 有關，佢想包庇霞姐，砌阿雷堅生豬肉。不過呢啲純粹都係我推測，未有實質嘅證據。我哋要再查清楚。你安排幾個手足去查一查 KO、霞姐同埋阿 Sam， 睇下有冇證據。記住，唔好同阿 Sam 講。Yes sir。你都知霞姐一直都係丸仔大拆家，你收佢嘅，或者為民除害。而家 KO 係黑警，你收佢，你直係警隊之光啦！一石二鳥，到時你又升官發財，我又少咗個老襯，大家面面啦。不過仲有個私人任務俾你，即係同我刮咪咪出嚟，然後再冚雷堅啲場，之後有位大家一齊上，有錢大家一齊賺。97之後啲鬼頭走晒，就係你同我嘅世界。Sam，咁上嚟都唔同我講聲嘅。我尋晚咪打過俾你咯，我話會上 Mandy 屋企攞埋啲嘢啊嘛，你之後仲叫我上嚟㗎，你做咩啊？唔記得咗啊？啊係喎 ，sorry 啊 Rachel，我話呢排太多嘢做咧，記得呢樣記唔到嗰樣。你食咗嘢未啊？俾我整啲嘢俾你食啊！唔使啦，你坐啦。你唔好成日都食埋啲咁冇益嘅嘢啦。我知你做嘢認真，但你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啦。人心痛我啊！有人心痛我就好啦。唉，呢排我真係好大壓力㗎，單 case 咧又複雜喎，好似就快俾人揸乾咗咁，諗到頭都痛埋。我知，但係你要學識點樣去放鬆自己啊！我對你有信心㗎，但係有好多嘢唔到我哋去控制㗎。嗱，好似我去米蘭比賽咁啊，攞冠軍嗰個原來係評判個徒弟啊，個個都話內定㗎，你話幾唔公平啊？我師傅都係想幫個徒弟啫，為個徒弟好，第時可以拍住一齊上。其實個徒弟都知道自己一手一腳嘅師傅帶出嚟，先有咁嘅成就。咁我問你啦，如果你係個徒弟，你知道咁樣係違規嘅，你會唔會接受呢個內定嘅獎啊？咁梗係唔會啦，咁樣對其他人實在太唔公平啦，都俾人知道都唔光彩啦，係咪？咪係咯，你之前都 feel 到我幾唔開心㗎。如果個個都可以好似你咁揸正嚟做咧，呢個世界一定會變得好美好。呢個世界有你呢個美女喺度啊，已經好美好啦。啊！你梗係食得你細路嗰啲花生糖多啊，口甜舌滑㗎你。夜啦，我要翻去啦，你請唔請我啊？定我自己走？做晒問嘅，梗係車你翻去啦。咁我去個 toilet 先。嗱，呢啲相咧，全部都係喺 CCTV 度 cap 出嚟，上面有晒日期，全部都係 Candy 出事之前。我翻查過，霞姐唔係每日都去巡場，但係奇在溪爺每次落親去嗰日咧，霞姐都會落去，跟住冇幾耐出邊咧就會有大批丸仔成功出到貨。有啲咁嘅事？霞姐呢幾年掂親邊飯都咁掂，我相信一定係有高級警務人員過料俾佢。溪爺仲未夠班，好可能係 KO 喺背後指使佢。我仲收到風 ，KO 又要再推阿 Sam 坐總督察個位，佢哋好有機會同流合污。但係如果件事係真嘅，Q Sir 你打算點做？如果 KO 做衰嘢，我一定會拉佢。不過如果到時單嘢爆出嚟，阿 Sam 真係有份嘅，佢都好大鑊。唉，不過我絕對唔會因為阿 Sam 而唔拉 KO。你真係諗住拉佢？我唔知應唔應該俾機會佢。如果俾嘅，靠你。
呢排啲腳勁咗好多喎，操到咁 fit，諗住升總督察。咁快收到風 Q Sir 話俾我聽嘅，其實佢真係好關心你㗎。係咩？咁多謝啊！佢呢3年嚟一直都有睇住你嘅表現，仲讚你添。佢話其實如果你跟佢，都一樣可以升到總督察㗎，唔一定要跟 Q Sir 嘅。況且佢話 Q Sir 成日都好似古古惑惑咁，分分鐘會跣你㗎。如果明知係個氹落，仲踩落去 ，K.O. Sir 唔會跣我嘅，喬森就好難講。唔好話佢以前點樣對我，就算佢真係後悔睇我唔起，佢得返3個月，3個月就拗糧㗎啦，明冇？唔係咧，有心唔怕遲啊。Q Sir 嘅意思即係你可以跟翻佢先。總之咧就唔好再跟 Q Sir 啦。唔好講啊，我買食。喂。我啱啱收到料，夏姐會今晚8點喺長軌道工業村有單毒品大交易。咁急咁突然嘅，咁我哋即刻部署行動啊，Sir！我已經保存好，今次要小心行動，而且我仲懷疑差館有女鬼。如果唔係，點解每一次掃夏姐嘅場，就乜嘢都掃唔到？咁你懷疑邊個 Sir？我懷疑嘅係你啲馬。你跟我咁耐，我最信得過係你。咁你想我點做？一定要捉到夏姐，最借機會引隻鬼出嚟。陣間我會同佢哋講夏姐交易嘅事，但係我會話仲未確實時間同地點，所以大家要 stand by。一確定就會出發。喺呢段時間內，大家都唔可以打電話，甚至行開一步。Yes, Sir。夏姐今晚會有大交易，時間地點要進一步確定。呢個係秘密行動，由而家開始，大家都唔准離開，唔准打電話。Yes, sir。到龍蝦灣未啊？你小心啲啊！批貨好值錢嘅。差佬嗰邊我有自己有接住，你同我及住個賣家，冇俾佢出貨就得啦。阿 Sir，我線 call 我，可能係關於夏姐嘅料，我即刻覆佢。係 ，OK，阿 Sir。你等我，阿 Sir。夏姐，黃咗，即刻 cancel 單嘢。黃咗啦，散啦！哦，喂，有黃嘢上身！差人放低，放低！正氣下，重案組總督察喬森。點啊？頭先阿 Sam 同個私人聯絡過，俾個料同夏姐嘅一模一樣，冇乜新嘢。冇錯。打你做咩？做咩？做咩事啊？你咩事啊？我知道隻內鬼係你同契爺。呢個局驚冇人識再捉你哋嘅，係你出賣我。由我 call 機響開始，我已經製造機會，等你有藉口離開會議室。喺你 office 已經裝咗針孔攝錄機，錄低晒你同夏姐嘅罪證。夏姐，黃咗，即刻 cancel 單嘢。黃監浩，而家正式拘捕你，唔係事必要你講，但係所講嘅將會成為呈堂證供。今日全靠我線人。係佢將夏姐販賣丸仔嘅料報俾我知，如果唔係，我都入唔到 Q 入局。原來 Q 同埋契爺一直有包庇夏姐走私販毒，仲幫夏姐喺娛樂場所嗰度洗黑錢。夏姐唔單止俾錢佢，仲提供特別嘅服務俾佢。Q 之後利用一個叫做 Jack Carson 嘅投資經紀幫佢洗黑錢。Jack Carson 將啲錢入落 KO 嘅瑞士戶口嗰度，其實我已經睇過佢戶口㗎啦，有成500萬港幣咁多。所以 ICAC 嗰邊已經落咗搜查令，凍結 KO 夏姐所有嘅銀行戶口，再詳細調查。Good，
而家契啊肯轉做污點證人，對我哋成功起訴好有幫助。但呢單 case 唔可以拖咁耐，對我哋警隊嘅聲譽好有影響。 Yes sir。啊 ，K.O. 本來表現得好突出，估唔到佢係害群之馬。佢一直都有接受霞姐提供俾佢嘅性服務。死者 Candy 為咗自保，暗中影咗個過程，將啲相交咗俾 Mimi， 係佢嘅朋友嚟嘅。而 Mimi 亦都話 Candy 曾經同佢提過，話知道霞姐賄賂 K.O， 所以 Candy 應該仲有證據留低。如果揾到嘅話，咁 K.O 同霞姐互相包庇，就更加證據確鑿。咁 Candy 嘅死調查成點啊？根據 Mimi 嘅口供，我哋有理由相信係霞姐做嘅。鑑證嗰邊重新再搜證，喺死者身上揾到霞姐嘅衣服纖維，所以初步證實霞姐就係兇手。而因為 Candy 之前用行賄嚟要挾霞姐，所以極有可能係俾霞姐殺滅後。Well done， 整個行動你部署得好好，證明你冇因為 K.O 一直太離就會徇私。Thank you, sir。我仲記得有一年，我帶住個師弟去行邊，收到個 order， 話屋村麵包鋪有個癲佬斬人，我哋趕到過去，真係見咗個癲佬攞住把三角銼行住個細路女，隻手仲箍到佢頸實一實。師弟諗都冇諗。我聽你講過，你個師弟因為心急，開槍之前冇依足規矩，打死咗個癲佬。雖然救得翻個細路女，但佢最後都冇得撈啊嘛。你個師弟真係個好差人。咁多年嚟，我從來都冇睇錯過人。今次只係睇漏咗一眼啫，結果搞成咁。你冇睇錯人，你認錯路啫。你同我當年真係好似，一樣咁叻，一樣咁有衝勁。係啊，所以我好佩服你，但我從來冇諗過會害死人。Candy 真係唔係我殺㗎，唔係你，霞姐點會殺佢滅口啊？而且你知情不報，你咁同親手殺佢有咩分別啊？原本97之後就係我哋嘅世界。你咁做值得咩？係咯，你話值唔值得啦？咁既然斷正，我做咩說好講？你唔念師徒情，我都唔會怪你。我冇諗過講對唔住咯，錯嘅係你，我係警察，我只係做翻自己份內事嘅。你仲後生。將來你哋會知道咩叫身不由己，但係我仲未輸，我唔會俾自己屈喺度，我唔會錯嫁。高級督察喬天生。
嘅。講真啦，我真係有一刻懷疑過你同 K.O. 搭埋同一條船嘅。不過好彩，最後都證實咗我係冇信錯人。我嚟做嘢啫，冇諗過係逼死 K.O. 嘅。唔好咁啦，都唔關你事，唔使咁內疚㗎。你傾下先，我入去。有咩想講就講啦。我真係冇諗過 K.O. 會有咁嘅收場。其實我查緊佢包庇霞姐件事，初頭我仲同我 Mandy 講，以為你會有份。係咁咪點啊？不過都多謝你出到 Mandy 嚟勸我懸崖勒馬，但我知你諗緊乜嘢啊？你一向同 K.O. 唔妥嘅，你想我懟冧佢，等你拗糧嘅時候攞翻個美彩啊嘛。我都好啊，起碼你唔係一開始就想懟死我。你仲係咁諗喎？我算你叻仔嘅，冇俾阿 K.O. 拖埋落水，仲早我一步拉埋佢。因為你知道懟死佢，你就可以搏殺上到位。你好家教啫，你有邊樣嘢唔係計過度過㗎？你就係話有其父必有其子，但我份人好守法，點我都會秉公辦理。你學唔學到？你係想話如果有啲咩做錯嘅，你一樣會彈我？你都係啊！你早3個月就咬糧㗎，你有啲咩行差踏錯嘅，我一樣會照拉你。唔好意思。做乜嘢啊？粒聲唔出，你睇下你唐眉啊，皺到就連烏蠅都夾死㗎啦，鬆下啦！做咩事啊？你話俾我知啊！網上雖然犯咗法，但佢始終係我師父，我拉咗佢，結果逼到佢走投無路。你唔好咁諗啦，都唔關你事嘅。你真係覺得唔關我事？佢係你師父啫，但係佢真係犯咗法啊嘛。所以我點都要拉佢，條路係佢自己揀嘅，去到最後都係冇人逼佢。我知道做差人盡忠職守係應該㗎，你唔使覺得為難啊。由我識你到依家，你做咩都揸正嚟做，我最欣賞就係你呢一點。我知道做差人咧好複雜㗎，但係只要你肯企硬 control 自己，就唔使怕行差踏錯。網上話遲啲就會知道咩叫身不由己，唔會，我唔會俾人逼到。我識得 control， 我會 control 所有嘢，所有人。你啦，係喎，唔記得咗你班差佬好多手尾跟添。睇你個樣就知你心情靚啦。哇，梗係靚啦，有乜計啊？而家霞姐踎咗監，以後佢呢場我立晒，仲大把世界。喂，你唔恭喜我嘅？呢啲嘢大家心照啦，係嘛？唉，而家咪好咯，乜都搞掂晒啦。唔係你俾料我點可以懟冧霞姐啊？喂，都要你信至得㗎。我一早同你講㗎啦，有嘢我只會益你，唔會害你。你睇下呢鋪乾淨利落。唔飲得嘅唔好飲咁多啦。
唔係話幾支啤酒，你睇小我啊？其實咧，你要紮職，又要冇手尾跟，你咪要我呢啲人幫你手咯。喂，出嚟行嗰啲人係點？你好清楚。斬劈殺、黃賭毒翻齊，個個都人渣嚟。你次次都咁正經，點捉壞人啊，阿 Sir？你咪唔知係嘛？警察有警察嘅規矩嘅。你唔方便搞咪我幫你搞咯。大家兩兄弟冇計㗎。你睇而家幾好啊？你又信我，我又信你。當年你冇懟我出嚟，我哋注定係兄弟。出嚟行咧，最緊要講個信字。為咗噏就得嘅 ，control 唔到啲嘢，我係唔會做嘅。即係點啊？你話咧？得，以後你揸旗，聽晒你話。我哋兩兄弟拍住上，啊！講到最尾，大家都有着數啊，冇衝突㗎。大路上有着同樣是自信吧，大概走得到這年，再艱辛都不再怕。我跟你踏遍真心的遊行，虛假的繁華，望見星星要隕落，一起哭過，你尚記得嗎？就算在昨天高高低低每一篇，你我仍然甘於認字，走得過最絕望危難了，哪會怕考驗？時代變，人物風景都改變，我們英勇卻未輸從前，如常在苦困裏將